做 Peppa， 而佢呢係我嘅細佬 George， 呢個係我嘅媽咪，呢個係我嘅爹哋。粉紅豬一家親，長途火車之旅。Peppa 同屋企人喺度食緊早餐。哦，係咪有啲咩事啊，爹哋？我收到通知，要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出差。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去啊？我係去做嘢啊 ，Peppa， 要坐火車去好遠好遠嘅地方㗎。帶埋我哋去啦，唔該。會好悶㗎噃，我係要去做混凝土測試，我要知道佢哋嘅相對密度同質量，計算出整體嘅孔洞。咁就啱啦，我都好想知。媽咪啊，咁你覺得點啊？我覺得一齊去都幾好啊。但係要坐成100公里去到另一個國家喎。爹哋，求下你啊！係咁好啦，我帶埋你哋去啦。好嘢！呢度係火車站，布小姐係火車司機。各位乘客上車，全速前進。媽咪，我哋係咪就嚟到啦？仲未啊 ，Peppa， 旅程仲有好長，你要俾多啲耐性至得啊！不如唱首歌打發下時間啊！好啦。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the train runs on the track. Huff and puff, huff and puff, clickety clickety clack. 我已經唱完啦，咁我哋而家係咪就嚟到啦？仲有好遠路先到㗎 ，Peppa。我哋要喺聽朝先至會去到目的地㗎。咁我哋點樣瞓覺啊？我哋會瞓喺邊㗎？就瞓喺呢度。但係呢度唔似係瞓覺嘅地方喎。你哋唔好眨眼啊！原來係魔法床，仲可以喺度刷牙同洗面添。原來係個魔法浴室嚟呀！裝咗個迷你洗手盆同迷你水龍頭，唔止咁㗎，仲有啊！係一個魔法坐廁啊！唔知道呢個掣有咩用嘅咧？睇嚟爹哋揾到嘅係魔法花灑。你好啊，護照啊，唔該。冇問題啊。哦，你就係朱先生啊！你好出名㗎，你實係嚟我哋國家幫我哋檢查混凝土㗎啦。係啊，咁啊你識得我嘅咩？咁嘅，你喺我哋國家係好出名嘅混凝土專家，我都係唔阻你休息啦，早唞。早唞啊！瞓覺時間到啦。哇！早唞啦 ，Peppa， 早唞啦 ，George。早唞啦，乖仔乖女。早唞。Peppa 同 George 喺火車嘅迷你床度瞓着咗啦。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the train runs on the track. Huff and puff, ba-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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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 Boop boop. 到咗朝早，火車度都夠鐘食早餐啦。咁多位早晨啊！你點會喺度㗎？乜你唔係駕駛緊火車嘅咩？唔使擔心喎，火車係跟住路軌行㗎，佢唔會蕩失路㗎喎。你要咖啡啊，定抑或係橙汁咧？唔該，我兩樣都要啊！唔得㗎，咖啡定橙汁只可以揀一樣，唔可以兩樣都要。咪咁啦，佢係著名嘅朱先生，我哋點可以對佢咁冇禮貌㗎？一杯咖啡，仲有一杯橙汁添。好多謝你啊！唔好意思啊，我係亞科索國王，我都想要一杯咖啡同一杯橙汁啊！唔得，你只可以揀一樣。Peppa 同屋企人終於嚟到呢次長途火車旅程嘅終點啦。朱先生，好榮幸可以邀請到你嚟啊！好多謝你啊！呢啲就係混凝土啦，麻煩你做個測試啊！朱先生係混凝土方面嘅專家。品質非常好啊！希望呢一次嘅火車旅程唔會令你哋覺得又長又攰啦。唔會，呢個旅程好開心啊！我哋跟住要做啲乜嘢啊？我已經完成咗我嘅工作，所以我哋而家可以坐火車返屋企啦。哇，好嘢！咁我哋又可以喺火車度瞓覺啦。Peppa 中意坐長途火車，大家都中意坐長途火車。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the train runs on the track. Huff and puff, clickety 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clickety clack, the train runs on the track. Huff and puff, the train runs on the track.